我有棉花糖喺上面。咁呢杯究竟係咩嚟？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是大夫，我大夫，今日我哋喺邊度？今日咧我帶嚟一間 cafe 啊，咁點解咧？因為上次咧帶咗我食呢個日本嘢啊嘛，係咪？咁今次啊帶翻嚟食呢個 cafe 嘅。哦，咁即係今日有好嘢食喎又。係啦，咁可能你會問啦，咁新加坡咁多 cafe，今日究竟帶去邊一間咧？咁呢間 cafe 比較特別嘅，係一個香港明星嘅女開嘅。香港明星嘅女？邊個？你估唔估到係邊個？我係估唔到嘅。就係歡喜哥啦！我歡喜哥，冇錯啊！歡喜哥大家應該都會識嘅，因為佢真係好出名喺香港，成戲同埋電影都見到佢。冇錯啦！咁呢一間 cafe 咧就係佢個女開㗎啦，咁佢女都係香港人嚟嘅，所以我哋今日就嚟睇下呢間香港人開嘅 cafe 究竟有咩特別咧？我諗應該會有啲香港嘅元素喺裏邊。希望會見到啦。同埋呢間 cafe 嘅名叫 Cafe Bakeaholic 啊嘛。咁一聽個名就知呢間 cafe 主打嘅就係佢嘅 pastry 啦。即係佢嘅一啲麵包啊、蛋糕等等嘅嘢啦。陣間就會試下究竟好唔好食啦。當初點解歡喜哥個女會有開 cafe 嘅念頭咧？我就上 Google 查咗一查，原來佢一開始咧只係喺 IG 上面賣呢個蛋糕同埋啲麵包嘅啫。但係後尾就越賣越好啦，個銷量好多人買啦。咁就誕生咗想開自己一間 cafe 嘅呢個念頭嘅。咁最尾就喺新加坡開咗呢間 Cafe Bakeaholic啦。咁陣間就會睇下入邊嘅裝修究竟係點樣啦，同埋啲環境啊、食物究竟係點樣嘅。好啊，咁我哋一齊去睇啦。同埋最緊要就係睇下會唔會見到歡喜哥。冇錯，係啦 ，Let's go。哇，好啦，喂，呢間 cafe 幾靚我覺得。冇靚啲。係啊。係咪正先？嗰個 design 真係好舒服俾我感覺，同埋好大咯，我覺得。佢好似係2個 unit 㗎，應該係比我平時去嘅 cafe 大好多。啱先一入嚟嗰個情況咧，就哇好闊落咁樣。即係好寬敞嘅感覺。係啊，因為可能係上面嘅燈光啦。上面嘅燈光咧有啲彎彎曲曲咁樣咧，就唔似平時咧。幾得意嗰個燈其實。唔知平時嗰種好直線嗰種燈咧，即係覺得冇咁 boring 啊。係咯，有啲 movement 啊，比較 relax 咯成個。同埋啱先入到嚟嘅時候都見到吧台喎。係啊，嗰個係我一個最中意嘅位呢間 cafe，因為平時喺 cafe 係好少見到有吧台啊嘛，係咪先？吧台通常係酒吧㗎啦，大家都知。咁樣吧台咧，其實係俾一個機會咧，同沖咖啡嗰個人，即係咖啡師傾偈，有個互動，都幾好嘅呢個其實。我哋有好多時都係一個人嚟咁樣食飯啦，特別 coffee 時間啦，咁有個人同你傾下偈都幾開心。冇錯，我都好似飲酒，我都好似飲酒。今日都見到咖啡，你嗰杯咩嚟㗎？我杯咧就特別啦，見到係咪好有少女 feel？哇！你嗰個有棉花糖係啦，呢杯講嘅係咩嚟咧？其實呢杯咧就係香蕉嘅奶昔。咁都幾特別喎呢杯嘢，個味道點啊？呢杯味道我仲未試，試下先。OK，我哋嘅香蕉奶昔係咪好濃嘅香蕉味？唔會話好濃，但係啱好咯，我覺得。即係啱好嘅香蕉濃味。最特別嘅係咧，啱先講咗啦，呢間叫 Cafe Bakeaholic 啊嘛，所以佢哋主打係一啲 pastry 啦。我哋見到咧，香港人成日食嘅菠蘿油喎。菠蘿油我真係好耐冇食過啦。我都係啊，菠蘿油喎，竟然有喺間 cafe 入邊喎，幾咁特別啊呢個。其實啱先飲過飲筒，我發現飲筒上面有字。咁嗰啲字咧就係 I'm not plastic。呢個唔係 plastic？係啊。咁係咩咧？好神奇喎呢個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環保意識好好。佢質感都好 plastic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嗌咗4樣餸啦，係咪？首先呢個先啦，呢個係個 fusion 菜嚟嘅，好似係新嘅噃。呢個好似係辣沙零 mini。辣沙嘅零 mini。係啊，即係新加坡 style 嘅意粉啦。意粉。值得一試。係啦，咁菠蘿油咁就唔使講啦。咁好耐冇食過，咁咪梗係嗌嚟食下。冇錯。咁啊呢個咧都好特別嘅喎，好鬼大個喎其實呢個雞扒嘅份量本身係好大塊，係2塊嘅。係啦，咁點解會少咗嘅咧？係因為我太肚餓食咗。呢一味咩名堂咧？俾你估下。呢個啊？你覺唔覺呢個係乜嘢好特別啊？下面係 waffle。係啦，有少少 waffle 嘅感覺，但係又唔係完全 waffle 喎。哦，咁係咩啊？佢叫 croffle。係啦，所以呢個全名咧，呢個菜叫做 Maple Chicken 嘅 croffle，即係牛角包咁樣嘅 texture 嘅一個 waffle。我諗係2個 mix 埋一齊，我都冇食過其實，所以我覺得好特別，所以先點嘅啫。係啦，咁陣間試下先。咁我呢個都幾厚啊，大家見到。超級厚呢個雞扒，超級厚。好厚係啦。最本身佢係2塊嘅，真係好飽。真俾我食咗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咁啊呢個burger，呢個 burger 好似冇肉喎，係嘛？呢個咧其實係一個蛋嘅 burger 嚟嘅，佢係 truffle 嘅 egg mayo 啊。好似係炒蛋喎，係嘛？炒蛋，我好中意食炒蛋嘅。咁陣間呢個交俾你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啊，咁我哋即刻試下啲嘢食先。咁咪香港人嚟㗎嘛，咁梗係試下菠蘿油先啦。好啊，睇下呢個菠蘿油正宗先。見到佢塊牛油都好大塊喎。係啊，都好大方啊。味道咧同香港唔一樣，但係啲牛油嘅味道好重。感覺上呢個菠蘿包咧，冇香港食嗰啲咁甜喎。同埋佢感覺俾我係似西式嘅糕點嘅感覺，
覺唔覺？都唔似麵包嘅嗰種味道，好特別喎呢個味道。同埋你有冇發現個碟咧，同個牆嗰個形狀好似啊？誒呢個我知點解啦。點解？我啱啱問咗店員啊，即係知佢裝修入邊嘅理念係點樣。就係原來咧呢個兜咧同牆嗰啲形狀咧，其實模仿一個我哋搓麵包嘅時候嗰個刀啊，個麵團啊。哦。所以覺得好不規則咁，就係一個麵團嘅形狀嚟嘅。咁所以台呢度都係啦。台嗰啲其實另一樣嘢嚟嘅。另一樣嘢。佢係模仿一啲麵包碎啊！你覺唔覺一粒好似麵包碎先呢啲？咁其實想統一翻成個主題就係呢間係 Bakerholic啊嘛，即係佢係以 bakery 為主嘅間 cafe 啦。咁可能大家食麵包嘅時候或者食一啲pastry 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有碎跌落嚟噶嘛。咁呢啲台上面嘅一啲一粒粒嗰啲咧，就係模仿嗰啲麵包碎啊。係咁樣嘅。咁其實呢個設計都幾有心思喎。台啊，呢啲碟啊，甚至乎係牆都係差唔多類似嘅嘢。即係好貫徹佢嘅主題咯。係咯。同埋啱先入嚟嘅時候，見到嗰度會有個門咧係圓圈嘅。係啊，係咪都係類似嘅 style 啊？又係，因為啱講過啦，呢個 cafe 係2間 unit 嚟㗎，本身係，所以佢位打通佢就加咗道門喺中間。而點樣令到門冇咁悶咧？就係咧將入面整個圓圈啦，中間就有粉紅色嘅玻璃，成件事突然間好少女心啦，感覺好公主嘅感覺。其實呢個設計都係用咗好多唔同嘅彎彎曲曲嘅嘢，令到成個 cafe 就比較有動力、有啲活力咁樣喎。冇錯，同埋大家唔知見唔見我哋背後呢一個啦？其實佢係模仿一個，你估係乜嘢？千秋係咪啊？係啦，係就係 swing 啊！咁如果情侶嚟坐呢個位，其實都幾浪漫喎，影相都幾靚㗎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大家唔好誤會，我哋唔係情侶啊。係啊，咁我哋食完個菠蘿油之後，咁就試下 fusion 菜先咯。咁我依家就試下呢個 Lasa 嘅 linguine 啊。我先聞一聞咧，佢嘅味咧真係好 Lasa 喎。同埋佢啲料咧都好 Lasa 嘅，有蝦啦，有 fish cake 啦，有豆卜啦，即係有晒 Lasa 入去。唔知大家同佢有冇上次我哋去呢個加東食 Lasa 咧，食到啊史蒂夫出晒汗。今次應該就唔會，因為呢度有冷氣。幾得意佢呢個。覺得好食喎，佢就唔會好似平時食喇沙嗰種濃味，因為平時食喇沙我哋係湯麵嚟嘅，冇錯，咁就好濃味嘅。同埋呢個 linguine 咧就好似冇辣，即係冇上次嗰個喇沙嗰個咁辣啊嘛。係啦，因為咧我食落咧，我完全係冇諗住出汗嘅，雖然有冷氣喺度，但係完全冇出汗嘅感覺。即係連如果史蒂夫呢啲咁唔食得辣嘅人咧都食到嘅話，咁應該都其實都幾 mild，但係佢嘅喇沙味真係好香。佢煮嗰個意粉咧適中咯，唔會好辣。嗰個軟硬度係好好嘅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呢個 fusion 得唔錯。咁除咗呢個新加坡嘅 fusion 菜之外咧，啱喺門口見到個 menu 咧，仲有日本嘢食喎喺度。冇錯，嗰個係 kakigori 喎。咁係咩嚟嘅咧？kakigori 咧應該係日式嘅一個刨冰。日式刨冰啊？咁好少見到 cafe 有日式刨冰嘅喎。我覺得佢嘅想法可能就係因為新加坡熱啦，係嘛？日本嘅夏季又係咁啱7、8月啊嘛，夏季嘅時候好興食嗰個刨冰噶嘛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咁啱呢個時段就有咯。咁睇嚟咧，老闆娘咧應該都幾中意去日本啊，同埋都幾有心機啊。係咯，即係不斷推出新嘅嘢食。如果大家有試過去日本嘅話咧，有陣時咧你係可以自己整啊，啲刨冰，即係個刨冰機咁樣整，幾開心㗎，成家人一齊整。你又做晒 research 啦，係咪？咁點解呢邊嘅天花同嗰邊嘅天花唔同咧？嗰邊咧就有啲曲線啦，係咪？呢邊咧就冇咗喎。係啊，發唔發覺上面呢個天花咧有好多塊板啊？係咪好特別咧？俾你過入未入？反射燈光？唔係。咁其實大家都知佢 cafe 有時喺度好嘈㗎嘛，係咪？特別係一啲peak hour 嘅時候啦，如果好多人食飯啊、飲嘢嘅話，其實 cafe 係一個好嘈嘅地方，因為大家傾緊偈㗎嘛。咁如果喺一個咁密封嘅空間嚟傾偈咧，就會好大回音㗎啦。咁呢把係咪真係攞嚟隔音用啊？類似啦，佢係攞嚟吸音。吸音。係啦，咁其實有時 cafe 會好嘈㗎嘛。咁如果好多人傾偈嘅時候啦，咁成個環境就會好 noise 啦。咁呢啲板就可以起到佢作用，就係吸咗啲噪音入去啊。就令到成個環境會冇咁大回音啊，冇咁嘈咁樣。同埋我哋後邊呢塊板咧，都係吸音板嚟。我啱問咗店員，我先知原來呢個都係吸音板嚟。係啊，真係好特別啦，處處都係設計呢度。我呢個 Maple Chicken Chop 咧，依家就喺我手上。咁我試下先。好香，好香，係咪有陣甜點嘅味道咧？有啲好香啊！真係好香啊！個味。佢個皮咧真係有陣楓樹糖漿嘅味啊！甜點地幾好食，真係好大塊呢個，加咗咁多菜添，反正仲食咗成塊添。唔錯。好啦，依家就試下呢個牛角包嘅皮嘅 waffle 啦。哇，佢個皮真係好似牛角包喎，都係咁脆，好正，超好食。哇 exactly 牛角包，但係入邊嘅餡咧係 waffle 嚟嘅喎。但出邊嘅皮真係牛角包嗰種脆脆嘅感覺，呢個真係超好食，呢個極度推介。加埋佢糖漿淋喺上面咧，更加惹味啊！原來真係麵包類嘅嘢係比較好食，係主打。特別係呢個。咁其實我左手面咧就有個，我懷疑係影相嘅地方嚟㗎，係嘛？
應該都係咯，擺得好靚啊。係咯，係咪食得飽一齊就可以嗰邊影相咧？我想講咧嗰個位咧，如果喺香港咧，一定好受歡迎啊。因為香港女仔好中意打卡位啊嘛，即係去到邊度都要打卡影相啦。嗰個位咧就啱啱好迎合晒香港女仔想要嘅嘢。覺得嗰個位都幾正。好靚，我覺得好靚，真係好靚。如果大家食到飽飽地喺度，咁就可以去影下幾幅相先咯。同埋如果大家夠好彩或者撞歡喜哥咧，都可以同我喺嗰度影相嘅喎。係啦，因為我見到你右手面咧都有歡喜哥嘅相，因為啱先見到歡喜哥。係啦。好可惜，真係今日最遺憾嘅就係見唔到歡喜哥。係咯。但係咧，我見到佢啲相，即係佢同呢啲食客嘅影咗相啦。咁大家如果有機會之後嚟到咧，如果真係見到佢咧，都可以邀請佢影相嘅。其實我覺得幾大機會喎。係，因為我聽聞都好似成日嚟喎。係啦。但我哋今日真係可能太早啊，或者係咁啱唔喺嗰度咯。或者今日可能天氣唔好。係啦，咁唯有下次再嚟咯。我哋大家如果夠好彩同我影到相嘅話咧，都可以同我哋講㗎。係啦。事不宜遲，我食埋最後一個餸啦。呢個就係呢個 truffle egg 嘅 mayo burger。咁事關小弟我咧就唔食 mayo 咁所以呢個餸咁你就食薯條咯嚟搞掂佢。因為其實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食 mayonnaise。你見到佢啲 mayo 幾多？其實有番茄裏邊喎。咦係喎，試一試先。咁我就食埋啲薯殼先幫佢。mayonnaise 加雞蛋簡直係完美，真係 match。個包得唔得？個包其實都 OK 腍嘅，但我覺得可以再腍啲。因為我其實比較中意食嗰啲腍啲嘅包。哇，好食喎呢個，真係好食啊！呢個包咧應該咁啱嗰日就唔想食肉啦，但係想食飽啲嘅人咯。因為同埋呢個包咧都幾有營養，你見到有番茄啦、雞蛋啦、菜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嗌呢個包嘅話，我覺得都幾 OK 嘅。仲有薯角添啊！係啊，食完我都覺得好飽。特別係貨女仔啦、女生，冇錯嘛。因為可能佢哋唔中意食肉，因為怕肥啊嘛。怕肥嘅話，咁食呢個完全冇肉又好食，何樂而不為咧？係咪？呢個正。好啦，今日我哋 cafe tour 咧就終於搞掂，食咗好多好好味嘅嘢食。咦？話說今次都好似我哋第一次新加坡做 cafe tour 喎。係啊，係咪咧？咁又有機會都可以做多啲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 cafe 咧當然嘢食好重要啦，但係另外裝修都好重要嘅喎。因為成個裝修會令成個 cafe 嘅氛圍啦，同埋佢嘅氣氛更加突出㗎嘛。咁所以其實裝修好非常之重要。咁如果大家之後中意睇啲片嘅話咧，我都會做翻多啲可能 cafe tour 嘅主題啊，講下唔同 cafe 嘅裝修啊、嘢食點樣嘅。咁今日啲嘢食得唔得先？OK 係嘛？好味。係咪冇介紹錯咧？係，特別係嗰個 waffle 真係好好食。係啊，呢次都係我第一次食 waffle。我覺得 croissant 同埋 waffle 係真係可以連埋一齊。係咯，幾好食嘅啫。好特別，呢個真係好特別。推介。同埋大家如果試下呢度其他嘅 pastry 咧，都可以去門口嗰個位啊，揀翻你中意食嘅 pastry，嗰度有好多種類。係啊，好啦，今日真係好多謝阿大夫咧，就帶我食翻啲好嘢嘅。因為上次食咗日本嘢啦，咁今次食翻呢個 cafe 咧都好好食嘅，咁啊證明呢個大夫咧真係一個非常之有 taste 嘅人啊！梗係啦，我成日去 cafe 噶嘛，係啊，好講究啊，連呢啲 research 都做埋啊！梗係啦，好專業噶嘛我哋啲人。係啊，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hare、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